你好，我個名叫 Gigi， 呢度又係 Gigi 廚房啊。今日 Gigi 教你一款非常美味嘅嘢食，就係水瓜樂啦。同埋而家秋天係水瓜當造嘅時候喎，咁我哋整水瓜樂就容易買到水瓜啦。睇下你中唔中意 Gigi 教你呢個水瓜樂嘅片。首先我哋就要買一條呢啲咁嘅水瓜啦。呢個時間就非常之當造。咁水瓜樂大約係500克嘅。咁我哋仲有啲咩材料呢？咁我哋會預備一啲粉啦，因為我哋用薯粉同埋粘米粉嚟溝噶嘛。咁薯粉我哋就要60克，大約4湯羹啦。而呢個粘米粉我哋就要30克，大約係2湯羹嘅。咁你睇，除咗薯粉同粘米粉之外我哋都會加啲花生同埋蝦米嘅喎。咁呢個就係花生啦。花生我要加幾多呢？通常我用2湯羹，大約就係30克嘅。咁我會將啲花生切碎晒，好似而家啲咁嘅款，咁先嚟用㗎。咁蝦米我都係用30克嘅。咁我哋要買啲好細粒嘅蝦米喎，咁先香㗎喎。洗一洗佢，吹乾水之後我哋亦都係剁到咁碎。咁呢個蝦米就大約係30克嘅。咁樣花生同蝦米都準備咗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去做其他嘢咯噃。你好，Gigi又翻嚟啦。點樣去整個水瓜樂呢？首先我要將呢個絲瓜又叫做水瓜嘅嘢就洗乾淨佢先，用清水洗一次。洗乾淨咗之後我哋就抹乾淨啲水去，抹乾水分去，擎乾水分去。跟住點呢？我哋將個頭尾就唔好要啦。呢度有個頭嘅，咁我哋切咗佢唔好要。呢個尾都係切咗佢唔好要啦。跟住我哋要刨皮嘅喎，因為太長刨就冇咁方便嘅。咁我哋一開二，將呢一個水瓜一開二，就將佢刨皮啦，刨到好似啲白色咁樣，先至嚟切嘅噃。咁我哋先刨咗皮先。嗱，水瓜已經刨晒皮咯喎。咁我哋要點樣切啊？咁我哋有咁薄切咁薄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有咁薄切咁薄。切完之後我哋要點做呢？我哋仲要切嘅噃。我哋將呢個水瓜呢個片就切一條絲咁樣嘅，睇唔睇到？切絲到咁樣幼幼嘅，咁我哋先至要嚟做嗰個水瓜樂㗎。而家水瓜即係絲瓜啦，已經切碎咗咯噃，係咪啊？咁我而家點樣做呢？首先我哋要開粉先，開粉要用咩開啊？就用呢個雞湯嚟開呢個粉，咁先好味㗎。好啦，將所有嘅粉倒咗落先。呢個時間倒晒啲粉之後我哋就要溝咯噃。點樣溝啊？咁我先就用翻呢個殼。咁我呢個殼每一殼就係15克嘅。咁我落4殼嘅雞湯先，就係60。落咗個雞湯之後我哋將嗰啲粉同埋啲雞湯攪勻佢先，攪溶咗佢，我哋先至可以要嚟撈其他嘢㗎。唔係啲粉一粒粒就唔靚㗎啦。咁而家攪勻佢先。啲粉漿搞到好似糊狀咁咯噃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咁啊冇粒粒嗰啲粉狀咯喎，咁我哋就可以放其他嗰啲材料落去啦。咁放咩材料啊？咁我哋就落啲花生碎啦，30克嘅花生碎，攪勻落去。攪勻咗之後就落呢一個蝦米啦，30克嘅蝦米碎，攪勻佢，非常之好味噶啦。跟住我哋再加埋我哋剩下嗰個絲瓜咯噃。咁樣全部攪勻晒就可以去煎噶啦。咁嗱，你睇到啦，已經將嗰啲花生啊、蝦米啊同嗰啲水瓜樂都攪勻咗咯喎。咁呢個時間我哋要落啲調味料落去㗎。咩調味料啊？就係魚露啦。咁我哋就落少少魚露落去，等佢調味嘅。我哋用幾多嘅魚露就得㗎啦。將啲魚露咁樣兜個圈咁樣打勻佢，跟住再攪下佢，等佢成個粉漿都有味，咁我哋先可以煎㗎。咁而家調味料就整好咗咯噃。咁我哋點啊？而家就去煎啦。你好，嗱，而家我哋開始就整呢個水瓜樂，要嚟煎熟佢㗎咯噃。咁我哋都要用一隻雞蛋嘅。雞蛋首先我哋打咗佢，跟住我哋就發勻佢啦，先可以用㗎噃。好啦，我哋發勻咗個雞蛋啦。睇下我哋點樣煎呢一個水瓜樂咯喎。咁我哋用個煎輕啦，咁我哋就燒紅咗個鑊，就落2湯羹嘅油落去煎喎。因為呢個水瓜樂係好吸油嘅。咁首先落咗去先啦，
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滗一半嘅水瓜嗰啲粉漿啊落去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煎2餅嘅水瓜嘅。嗱，而家我哋攪勻咗啦，就將一半擺落去煎先。咁我哋咧將所有呢啲水瓜呢啲粉漿咧，就攤平去喺個圓餅嗰度個鑊底度，等佢用中細火煎咧，煎分半鐘到啦。咁我哋睇清楚喎，唔好煎到太燶喎。如果太燶咧就好難食噶啦，一定要咧跟足個火爐嘅。就差唔多啦，分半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加啲嘢落去嘅喎，就係正話個蛋漿啦。我哋要加蛋嘅漿落去嗰個水瓜嗰個面度嘅，跟住鋪勻佢，就係咁樣啦。喺呢個時候，咁咧分半鐘已經過去咗咯喎，咁我哋咧再轉一轉佢，睇佢喐唔喐到啦。如果喐到咧，就可以反噶咯噃，因為咧佢下低已經煎到咧熟咗啦嘛。咁我哋到時咧就將呢一個蛋咧就反上去啦。咁我哋小心啲反，係啦，冇錯啦。你睇唔睇到？已經金黃色噶咯噃，係咪啊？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再煎多咧1分鐘就已經可以成功噶啦。反轉咗，你已經煎咗1分鐘喎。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咧將個水瓜咧就分開啲先，唔好咁大餅，唔係咧好難轉噶啦。嗱，我哋咧用個鑊鏟將佢中間咧劏開佢，冇錯啦。咁咧就容易煎咯喎。咁係分4邊做嘅。咁我哋上碟嗰陣時又靚啲啦，又容易鉗啦，唔使一大餅咁樣啦。咁我知道咧喺出邊買咧就通常咧就中意1餅過嘅。咁我哋自己屋企食就唔需要咁做啦。咁我哋再反一反去，哇，差唔多金黃噶咯喎。個火要細啲啦，而家唔可以太大啦，如果唔係燶晒就唔好食噶啦。咁再反一反佢，再辣一辣佢，咁就成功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正話已經煎好咗1餅噶啦喎。咁第2餅嘅時間咧，我哋就唔使落太多油啦，因為個鑊底已經有油噶咯噃。咁我哋只需要咧落1湯羹嘅油就得噶啦。咁但係你都要啷一啷嗰個鑊去，等佢咧所有油咧都可以鋪喺個平面鑊上高噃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繼續落埋另外1餅嘅水瓜落嗰啲料啦，煎佢分半鐘。係啦，整完分半鐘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加啲蛋漿落去噶啦，剩低嗰1半嘅蛋漿落埋落去，跟住咧就將啲蛋液咧鋪勻喺側邊咯噃，係咪啊？鋪勻喺側邊，等佢咧有沾到啲蛋液啦，下一層就好香啦，整出嚟。嗱，咁咧你哋咧只需要咧2分半鐘，咁就可以做成呢個水瓜樂噶啦。睇下美味嘅水瓜樂已經煎到香香脆脆啦，咁咧空口都可以食半碟噶噃，咁留翻半碟俾自己人食啦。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啊！如果整個好食嘅，先至再俾 like 支持啦。